Hello，我哋又翻嚟佢哋 Up Channel，今日點解我開住個牌啊？又嚟食嘢啦！先我哋倒住少少嘢先，咖啡啊，有咁樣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又要 juice 啊，我哋仲有好多樣嘢嚟緊嘅，所以我哋去睇下先。到咗啲食物啦，哇！呢個係 kid meal，呢個大人 meal，呢個有嘢食嘅。但係呢個咧我未試過，即係你估下試邊個先？梗係試呢個啦。所以我哋推呢個出去，打橫呢個，嗰個就係牛油茶多士啦。我就試呢個。甜嘅噃，然後幾脆就有少少中間啊。中間原來咩味道咧？都甜啊！呢個好食。我哋依家試呢個係咪乜嘢嚟㗎？你估下 ？Tuna。Yes, it's tuna。呢個 tuna 好食啲定學校嗰個 tuna？我未試過學校個 tuna。咁下個星期而家玩？係就係呢樣豬成有見到好似呢度都有賣嘅。我哋咧有新嘢食啦，啱啱到咗啦。嗱呢個咧我就試下呢個 chips 先，聽住脆唔脆啊？個 chip 麻麻地喎，好似。我哋偷睇下呢個味。哇！喂，原來可以點呢個嘅噃。點咗好唔好啲啊？唔好。你估我咪食 chips 啊？梗唔係咯，食呢個。真係個 motorcycle。哇！入邊有咩餡啊？不晒啊，好大餡啊！我有味菇 cucumber。哇，好多鹹。好啊。我哋咧一食完啦，我哋食完呢間餐廳，跟住咧唔係幾好推介嗰個 soup，嗰個 soup 唔係幾好，同埋嗰個 chips。如果你覺得好食就俾 comment 我，如果唔好食咧，你可以俾按 like 啊或者咁樣，或者俾個 comment 我留言。OK，bye bye，to call you up。